一。其實唔使用，其實唔使用咪得唔得？因為要錄影啊。OK。咁我學道德經就 Alice 極力推薦啦。咁之前已經叫過我幾次去廣州，佢話好正啊，真係好正㗎咁樣。咁我但係要翻工冇去到，咁好有個機會，香港人聽緊，咁梗係參加啦。咁同埋咧年初嗰陣時候咧喺大球場咧就有個萬人齊集道德經嘅活動。咁嗰陣時開始咧就留意啲咯嚇，咁同埋咧就即係由嗰度開始留意啊，原來道德經原來咁巴閉嘅咁樣。咁同埋而家講翻我哋即係咁多堂咧，我自己有啲咩得着啦。咁其實做人都做咗幾廿年啦，其實好多道理係知嘅，但係咧我聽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即係原來我哋咧係俾嗰個環境咧污染咗好多思想。咁咧好多嘢咧知道係應該咁做，但係冇去做嘅。即係譬如好簡單平時可能俾人窒咗一句，好唔憤氣，啊幾時揾機會執翻佢？但係咧學咗之後咧，我會發現咧，原來唔需要咁樣做咯。即係我漸漸係知道即係咁樣係可以支持到自己咧，係可以做多啲呢啲嘢咯。就即係譬如同埋咧知道咧，原來無為而治。咁我以後咧喺屋企啊，同埋對兩個女咧都個態度咧都可以學下呢樣嘢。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啊！對我同兩個女嘅相處，同埋同屋企人嘅相處，同同事又係啦咁樣。